走咗之後先執。咩走咗之後先執？走之前先執嘅，你出之前啊，係咪？如果你仲響嗰個本，仲有10幾個鐘，你都唔要執嘅。係啊，梗係唔會執啊，執嚟做咩？我仲有用啊嘛。唔練就唔甘願。嚇？唔練就唔甘願啦。喂，我提醒佢，我係冇屋啫咯，而家。唔棘啊，攤兩排揮都唔要棘咯。我問我俾你睇夾俾我啊。睇到你咁樣啊，食咗15皮個輝仔啊，都唔要棘啊，散棘添啊。20皮啊，20皮先有啊。嗰度。嗱，冇問題嗱。我抽嘢，點解我冇食咗嘢？我秒胃痛咗啊！我有少少胃痛咗，我真係唔得食咗。食咗麵包補胃，乜補咩嘢嚟嘅？好似係有他媽。喂，香水嚟嘅。我哋攞香水。定係試嘅，有冇人咁蠢攞個窿度？試下睇。你等咩？好胃啊！不都。呢好臭。嗱，冇再噴啊！好貴㗎係咪？冇晒咗香水。OK。我呢個冇呢個。俾你食先。我掟爛唔知幾多隻咗，我幫你講，我發。我俾人掟爛7支咗。咁